好啦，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咁今日係繼續講平凡就好，然後慢慢變好。阿飛大叔嘅作品嘅 second part 嘅。咁我亦都 focus 咗而家喺頭嗰幾頁嘅啫，咁就未好細量咁樣繼續啦，因為我可能分享太多個人嘅感受啦。咁但係我亦都希望你哋係有同感嘅喺呢一樣嘢度。我覺得如果你話去到而家係11月尾啦，差唔多咁，剩翻可能4個多星期就去到2026嘅時候咧，大家可能會讚歎其實2025好似過得好快，又好似咩都冇做過咁樣。咁呢個係我自己感覺到嘅一樣嘢嚟㗎啦。咁我唔止係一個時代嘅變遷，或者係一個點講啊，一個大周圍嘅一個磁場嘅定律啦。咁但係我覺得好似每個人都喺一個霧霾入邊，係好似慢慢地生活緊，但係好似又唔係即係真係 achieve 咗好多嘢咁樣。咁再講下阿飛大叔嘅呢一本書啦。咁希望你哋可以抽時間去睇一睇佢嘅作品嘅。咁安靜同埋熱鬧都好，咁只要你中意就好。咁我唔知而家啲人係中意安靜定熱鬧啦，或者係因為一個年紀上嘅變遷嘅時候，我哋係中意安靜多啲啦。咁如果你睇過之前我有分享過一啲New Ideas 嗰度咧，咁就係話有一啲人而家係對於一啲噪音係有一啲好反感，即係尤其是因為COVID 之後啦，有少少影響。咁唔知係咪一啲藥物嘅影響啊，或者嗰樣嘢，即係我哋個專注力可能冇咁好啊。咁但係阿飛大叔嘅意思其實就係最緊要係你自己中意嘅啫。咁我諗可能好簡單啦。如果你需要安靜，可能戴個 headset 就得啦。尤其是我而家發覺喺屋企咧，其實真係好嘈，即係可能9點後就會聽到有啲車聲啦，跟住可能樓上樓下咧就有啲裝修啊，各樣嘢啊，跟住可能就係啲同學仔返學啊，咁啊開始有啲噪音咁樣咯。咁最寧靜嘅時候咯，我真係覺得係一啲4點至6點嘅時候，which 係真係可以聆聽下自己嘅心靈嘅。咁但係有幾多時候我哋係嗰啲時間會起身咧？尤其是而家咁凍嚇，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能感受到，起碼有少少同感。嗯，好啦，我係揾緊另外一個 topic，我係好想分享嘅。誒，嗯。咁其實阿飛大叔都係將佢自己感受到嘅嘢，即係同大家分享啦。咁佢有講嘅，即係譬如一啲緩慢嘅衝刺啊，或者話大家係停頓咗，或者係落後咗，其實唔需要太失望或者太唔開心咯。咁我自己都係暫時係處於呢一個狀態嘅。咁我諗我早期嘅時候係走得比較快，或者想走得比人哋快，或者覺得自己有啲可能有啲不足，咁所以就想走得快啲，因為我覺得我想快啲去實踐我想要嘅嘢啦，我想做到人哋嘅即係起碼一半。咁但係好似走得太快嘅時候，係做到 achieve 到嘅時候，但係回頭好似又覺得呢樣嘢其實又唔係真係咁實在咯。即係嗰樣嘢好似輕飄飄咁樣，個感覺係唔係好實在。即係譬如話你係真係揾咗可能10萬至100萬嘅生意，咁但係其實唔會有人記得你，或者唔會有公司會記得你啦。咁呢個我諗係一個 sales 嘅悲哀啦，因為你永遠都要追求住一條數，咁但係冇人會多謝你或者寄望你。哦，原來你今日做咗呢一條數，咁聽日繼續做啦咁樣咯。咁所以呢一個係點解要停下來，去吸收下一啲嘅心靈嘅雞湯嘅。
嗯，咁繼續就係話大家唔好驚話嚟唔切嘅，我哋總會係踏上自己該走嘅路嘅。我覺得呢樣嘢係嘅，咁但係我亦都會感受到而家呢個世界係好難會有人去伸手去幫你啦，或者尤其是啲唔同階層啊，或者唔同年代嘅人咧，好難話我因為見到個後生嘅可能經歷可能同我差唔多，跟住我去要想提攜佢啊嗰樣嘢，我諗你而家呢個年代有啲難去感受到嘅。咁當然大家會有一個朋友圈係可能有人願意去展開佢嘅雙手去幫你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嗰個 probability 係有啲低咯。我唔知係因為而家啲人嘅警覺性太高啦，嗰個危險性覺得太高啦，太多騙案喺條街度啦，或者嗰樣嘢。阿飛大叔都有話等待有時會帶來更好嘅結果。嗯，我希望都係咁，即係等於你可能唔係好急於揾一份好簡單嘅工，咁你可以等落一陣，跟住可能有一個好好嘅 opportunity 去出現，呢個係我嘅理想咯。人生本來就充數各種可能，根本不會很快給出答案，而是需要用時間嘅醖釀，需要用更多人事物碰撞。呢個我覺得幾啱嘅，因為嗯，不如咁講啦，有好多人話哎呀，你唔應該咁，你唔應該讀course 啊，你應該讀另外一個啊，你可能唔應該唞咁耐啊，應該快啲去揾啊。咁我就覺得，其實大家都唔會知道究竟呢一個嘅出路係點，因為大家都唔係話一定有你一個水晶球去知道下一秒去發生啲咩啦。當然係有紫微斗數嘅，咁但係紫微斗數其實唔係為咗去揾一個人生嘅預告，係去揾其實你嘅強弱點係喺邊，咁所以或者點講可以好好咁處理你嘅人物啊，各樣嘢，或者可以做你係嘅強項嘅，或者你點解你對住譬如電腦，你可能咁抗拒，可能你係唔適合做電腦呢樣嘢，即係可能係啦，即係 for example 啦。又或者你好想去做一個好好嘅廚師，咁但係其實好難去煮到一件好嘅食物，或者你即係真係少咗嗰個 sense 啊，又或者我想做一個畫家，咁其實原來我唔識畫畫嘅咁樣咯。咁呢啲如果唔係即係真係好 clearly 係逼唔到去 A to B 嘅 to C 嘅，咁大家我覺得就唔需要嘥太多時間咯。咁呢個係點解我會去尋求紫微斗數啦？但係我未去到阿飛大叔去叫做去學習呢樣嘢，亦都我唔希望自己去到咁嘅地步啦。因為我諗嗰個要需要好大嘅緣分啊，或者嗰啲慧根啊嗰樣嘢，咁所以我覺得我未有呢一樣嘢去做到呢一樣嘢先咯。嗯。咁好啦，我快少少分享下呢本書先。嗯，如果我哋接受現狀呢，阿飛呢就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好轉嘅開始啦。我都覺得係嘅。咁但係，去接受現在係其實係 accept 緊一個reality 啊。其實大家唔好再憑空去諗住，喂有白武士去拯救你啊，有其他人去拯救你。其實每一個難關又好，或者因為上一個難關有人幫你，咁唔代表今日都會有同一樣有人出手去幫你。咁所以我諗個困境就係話你等待啦，你喺個黑暗嘅地方去等緊揾緊個出口啦。咁但係你唔知幾時會揾到個出口，咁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彷徨之處嘅。咁但係阿飛又講得啱嘅，因為你要知道而家其實處於咩狀態，或者處於邊個山林，先可以好好咁揾一個地圖啊，或者揾一個方向俾自己啦。
我諗我去到最後一點咧，就係見到呢一個位，就係堅強同埋自信，都係其實做俾人哋睇，而心裏嘅寂寞或者悲傷，只能留給自己去面對。所以請先好照顧自己嘅心。咁呢個真係非常之應景，我諗大家都聽到我把聲都應該有啲覺得今日係有啲苦悶啊！咁我亦都唔想太過 share 呢啲咁嘅 energy 俾你哋。咁但係我都好咁鼓勵大家如果大家係喺呢一個停頓嘅期間嘅，我諗出去散下心，呼吸下啲新鮮嘅空氣，去睇下唔同嘅嘢，嗯，做少少大家平時唔會做嘅嘢啦，嗯。我諗我哋繼續做一個平凡人會更好，唔需要太即係追逐係其他太 extraordinary 嘅嘢，因為慢慢之後咧，我諗個世界宇宙係會俾你嘅。咁呢個係我今日正面嘅分享，咁希望大家鍾意啦。請 follow 英英讀書會，thank you。